啲又好似 Mandalorian 嗬，呢個系列嗬，俾我哋有無限嘅幻想感嘅，真係。哦，睇到冇？我同你講一句説話啦，咕嚕咕嗬，個細路哥要打嘅同一個種族，一流。成個系列啦，第三個咩啊？呢個係 Series 3咗，都係7集啫呢個，冇問題啊，真係一流啊！如果最說得去啦，嗰個故事啊，前提嚟講嗰個神王佢哋嘅即係比較含蓄啲講呢個咧，哇正啊！我呢個好啱一流啊，一定去買呢個 V3。This is the way, you know? This is the way. 嚟啊！經典。你佢哋嘅戰鬥嚟㗎咁好啊，邊埋入邊嘅？呢個好似俄羅斯人咁樣嘅戰鬥民族啊，即係北方啊中國人講嘅呢啲喎，南方中國人 money， 知道冇？OK， 頭可以帶落去，頭可以帶落去。This is the way。啊 ，This is the way。坑。啊哈哈哈。正，呢個劍波一流。説話未講晒，死！鬼佬戲就係咁樣啦，鬼佬戲。